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嘅喜趣睇相王，有我 Apple 同女仔喺度，仲有小師妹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大家睇呢集之前咧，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喜趣台嘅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。咁有啲咩玄學問題咧，首先喺呢個線上聊天室嗰度咧，同我哋 say 個 hello 打招呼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你哋嘅問題咧喺呢個字底留言區嗰度寫低啦，我哋就會請阿女 Sir 解答㗎啦。哇！咁快咧，呢個正月咧就差唔多咧係去到一半有多啦，已經超過一半啦。咁咧通常咧呢個時候咧，大家咧都會覺得咧，返工又要揾錢，揾錢咧，如果可以有一個好住嘅字咧，就係走去借庫喎。係啊，好多人都講借庫，有啲人冇借過都想今年借喎，係咪？今年大家其實窮係嘛？大家我諗都唔係窮嘅，除咗如果唔係打仗啊，其他好似股市啊、樓市好似又企穩咗啲啦，係嘛？好多樓盤都旺咁，但係我諗大家可能經歷咗嗰度啲錢銀都係冇人嫌少嘅。但係有一樣嘢我想提醒嘅，大家就係成日諗住專登借庫，有啲人都以為係富貴個富，我都話係庫啊，虎庫財富，庫房嘅庫，即係其實佢觀音開庫。開庫咧，你可以去借啦。我記得以前我哋略略提過嘅。咁其實係幾時咧？正月26，正月26咧，其實啲人咧就25半夜3更已經排定隊㗎啦嚇。咁所以我哋要留意啊。咁你香港觀音借庫都係一個好大嘅事件啊，好多地方都好墟冚啊。咁今次咧我就會講翻咧，除咗我哋講基本，我哋最中意講嗰啲，即係要準備啲乜嘢拜祭，其實咩地方我哋都留意下啦。咁我哋又講下，另外就係咩時間去。咩時間佢都可以留意下。咁好啦，我哋講翻觀音借庫，其實大家都知道最典型，大家都成日都記住紅磡觀音廟，我諗好多人去啊，係嘛？排晒隊啊，小師妹好似都有去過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講翻觀音借庫，好似喺香港咧近少少嘅起源，其實可能喺個上環嘅觀音堂。上環嘅觀音堂就好多人都行過去，但係未必有人入過去。咁我都經過嘅。咁入邊咧其實好細嘅啫。咁呢個觀音堂咧，比較好得意嘅喎，你觀音借庫佢都有得開庫俾你嘅。好得意嘅就係佢原來佢嗰個特點，如果你係專登去話去借庫咧，你會發現一樣嘢，佢原來借出嚟咧就唔係話一個庫銀嘅，我未成日有庫銀嘅，佢會有啲吉利嘅嘢啦，財源廣進啊、丁財兩旺嗰啲咁。所以你如果想要攞啲銀碼嗰啲咧，可能未必喺呢度。但係佢呢個咧就比較歷史悠久啲，好多即係其實香港好多廟都即係清朝開始已經有嘅，好多時呢個又好近嘅。你話喺上環站啊，嗰叫太平山街啊，嗰度都有細細間嘅。你入去一個好狹小嘅，即係觀音堂。即係一個小嘅，好似可以有觀音像啊，拜住好多傳說嘅喺度，唔講咁多啦。但係簡單嚟講，如果你純粹去參拜，即係你之前講過啦，咩學童失學啊、開庫啊、派米啊嗰啲咁咯。如果你唔係攞錢，呢個都係幾得意嘅，你可以參拜下。我成日都話可以留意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現銀嗰啲咧，即係好似嗰啲8億啊嗰啲啦，梁詠琪啲8億咧，咁你咧你就留意呢度咧，就喺觀音廟啦。觀音廟就當然係紅磡嘅觀音廟啦，頭先啱啱講緊。咁講到可能有啲人講到話，即係因為我哋講過啦，二次大戰都炸唔冧嗰個，有啲人話係最靈嘅。我之前我都成日都去嘅比較多啲啦喺呢度。咁多咗好多外國遊客啦。咁其實就而家開放咧都係通宵開放。咁佢通宵開放咧，由夜晚黑到第二日啊。咁你開到去第二日，好似呢個都開得夜，去到7、8點，有啲好早收啊！大家要留意下呢個。如果唔係，你上網睇睇啦。通宵去到，咁你為咗咩咧？傳聞啊，點解呢度咁多人去咧？傳聞啊，我冇話逐個廟去格到價。點樣格價咧？就係傳聞佢呢度個庫銀咧係最大嘅銀碼，好似話起標係幾多啊？3000萬，3000萬起標，最多去到幾多啊？10億。所以有啲早期你話講緊8億或者有啲1億啊，都嗰啲唔算最多嘅。咁如果你話有興趣純粹用物質金錢嗰啲咧，你可以去觀音廟，但係都幾多人下嘅。你要留意下啦。咁佢通宵開放㗎。呢個另外就係如果你話都係你話嫌嗰度多人咧，你其實度都多人嘅。咁啊仲有一度叫做大坑啊。大坑咧，大坑蓮花宮嘅大坑可能都出名嘅。大坑蓮花宮咧，即係冇火龍嗰個啊。冇火龍嗰個都出名嘅。咁你每年觀音借庫一樣啊，佢一樣係好多年嘅，又係嗰啲人山人海嘅。咁但係你留意住呢樣嘢咧，
咁佢會又係通宵嘅，因為好多其實我發現好多喺廟宇委員會管理嗰啲都係通宵開放。咁佢見到咧，佢嗰個都係啦，佢好似啲副銀都唔細號唔細 number 㗎，所以有好多人都會去。不過你要留意住佢好似入邊咧就好似有個點香區，入邊好似就唔俾點香嘅，大家要留意下咯。咁都係因為銀碼多咯。咁我都話我冇比較過啊，我冇格價，冇揾啲廟祝格價。咁大家就留意下咯。咁另外就係如果你呢度佢有好多廟咧，都會貼咗出嚟講俾你聽，你可以點咧 WhatsApp 定啊、預約時間啊、網上借庫都有㗎嚇。咁另外我唔爭再講埋，我哋有去過有介紹過文武廟。文武廟原來都有得觀音借庫嘅，佢隔離咧文武廟我哋咪有關聖帝君，我以前講過嘅，隔離有個烈聖堂嗰個咧，裏面有觀音嘅，嗰度一樣係通宵開放嘅觀音借庫嘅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嚇，一樣可以去睇嘅。咁如果你近近地旺角都有㗎，水月宮都好多人嘅，你去嗰啲球場嗰度已經排隊嘅，一樣好多人嘅。旺角嗰度一樣係絡繹不絕嘅，所以如果你話要觀音借庫嘅選擇好多，反而咧我哋要留意到咧，你觀音借庫咧有好多時咧你可以預約同埋網上啊，網上可以借庫咁，但係就我都覺得有啲誠意好啲嘅，你可以預約預早少少都得，咁但係你要準備咧，你記住觀音借庫之前我哋每一次都講啊，先還庫後借庫，咁還庫咧就。你如果真係到即係之前12月農曆12月冇還到，你話正月先還得唔得啊？都得，但係你千祈唔好唔還咯。借錢要還㗎係咪？咁你要準備你還庫要準備嗰啲觀音衣啦，即係還庫嘅觀音衣啦。咁要啲寶啦，要9支香啦，當然係生果啦。咁你另外受金嗰啲大家都知㗎啦，小師妹都可以提下佢哋係嘛？你列翻出嚟，咁你記住要有借有還啦。我記得還得到先好借，還得到先好借啦。我記得咧就我以前提過呢度，不妨都要講多一次就係，如果你要觀音還庫咧，有個口訣，以前我老友馬啟福嗰時有講過嘅。咁你記住喺還庫嘅時候咧，準備2個利是封。除咗我講緊啲拜祭嘅壽金啊，或者啲觀音衣之外咧，2個利是封裏面咧。呢個個句子啊，小師妹幫人睇睇就係佢話壽金為本啲字啊，寫住揾張紅紙寫啊，壽金為本，金銀為利，有本有利，有借不難，本利歸還。咁寫低佢入咗落去利是封，就一齊連埋嗰啲衣一齊處理咗佢。咁另外就係如果你仲有個利是封，記得點啊？就封利是啦嚇。呢啲叫添香油啊嘛，係咪？呢個就係最簡單還庫嘅。咁當然啦，還完庫之後，你先至可以借庫咯，得唔得？阿小豬今年去唔去借庫啊？今年借啊！借啊！我今年還庫嗰陣咧，冇寫到你啱啱嗰個壽金為本啊！你冇睇之前啲片嘅咩？有，但係急得滯啊！急得滯，我今年唔緊要，今年處理過。咁如果真係冇車會點㗎？咁你都有還嘅，你還咗先，咁你記得要還咗先，唔緊要借嗰時亦都有嘅。咁記住，有啲人咧就會堅持話一定要3年啦。我查過又唔知幾時開始一定要嘅。咁我覺得咧，你有借有還係緊要啲咯。咁係嘛？有時就唔一定要借錢嘅，再借健康啦。有時好多人身體健康，所以我寫我冇錯啦，冇錯啦。你其實你立咗個願，你去。問觀音開庫你賑災啊嘛，係咪？咁你救苦救難觀世啊嘛，咁所以大家唔使咁貪錢，我都話有啲合理啲嘅，所以你要注意下。譬如我哋頭先講還咗庫啦，還咗庫之後我哋借庫要準備嘅，觀音係食素嘅，所以如果你嗰日咧你要觀音借庫咧，唔該你咧嗰日預素，唔好咁樣大魚大肉啊，去食完自助餐去真係唔好啦。約咗朋友大家齋戒下好唔好啊？即係要唔好殺生。咁當然啦，你要準備之前就淨身啦，清理乾淨啦，係咪？咁唔係一定要碌柚葉嘅，咁你要緊張啲咁換定嘅乾淨衫，清潔咗啦，唔好咁花哩碌啦，唔好搞到好似去旅行啊咩成。咁我見到有時去廟都係咁，我3番4次都提醒啊。咁你去邊個廟都好，要尊敬係嘛？唔好話又有帽除低帽啊，即係你唔方便都好啦，你除低帽帶定晒啲嘢啦，祭品包括除咗我哋講緊啲衣紙之餘、香燭之餘，最緊要祭品。祭品咧你就其實不在於多嘅，咁都話以素食為主，咁千祈唔好帶酒帶肉啦。咁我記得奶啊、牛奶都唔好啦。咁你記住呢樣嘢咯。另外就係你聯群結隊，我見到好多時而家去拜神，我都有新正頭，我都有去
求籤或者最台求一籤啊，呢個後話啦。咁都會多人，你而家多得好緊要啊！咁你如果真係去觀音廟嘅時候一樣，唔同埋啲朋友一齊，唔好亂講嘢啦。咁我有個朋友都講，同人哋有啲嘈啊，有啲人發脾氣啊，又話佢阻住咩？我話冷靜啲啦。佢話佢冇同人嘈啊。我話就算係咁，你自己要注意下。你點會靈咧？點會順利咧？你諗下，如果件事，所以你要注意下，唔係玩，唔玩之餘仲要點啊？唔該，你情緒注意下，你要尊敬，係咪？互相尊敬，大家人逼人嗰時都要互相尊敬啊！另外就係記住嗰個立願咧，大家可能真係會頭先講緊物質嗰啲啦，係咪？你錢銀咁，當然個個都想豐盛啲，財帛豐盛啲。咁我都講過，你有啲廟啦，包括我哋講觀音堂都，佢係俾一啲正面嘅信息嚟。其實好似我都話開庫咗賑災又好，你有災難希望解決嘅，你去嘅。如果純粹係物欲貪婪咧，我覺得合理地咯。我唔係唔俾大家去求財，但係合理啲咯，唔好太過分咯。亦都以為善為佳。你可能有經濟嘅助力，可能幫助下其他人咯。呢個要注意下，仲有唔好太過貪心啦，即係唔好話我睇下試下可唔可以觀音開庫俾我成功打劫銀行，咁梗係唔好諗呢啲咁嘅嘢啦。不義係唔好求嘅。我成日都講啦，咁好啦，最重要就係你有個講法就係嗰個秘密。呢個以前有個我都講過，有個朋友都係咁講，哇！佢仲要話俾我聽，上年就都講話，喂，呢啲唔講嘅，原來你嗰個即係同生日願望啊，收埋佢，你嗰個存好佢。咁你要注意嗰個庫銀攞咗嗰個咧，就收埋隱藏，收起佢，收起佢。如果你係自身你可能隨身攜帶啦，袋一袋又好，連埋銀包又好，連埋嗰啲錢一齊，咁你可能幫到你嘅。咁如果你話係公司或者咩性咧，你就算同家庭求嘅，你可能擺喺屋企啦，有神台擺喺神台啦，供奉嘅神位嗰度咧有觀音更加啦。如果自己公司就擺好佢啦，係咪？好似真係錢咁保障佢咯，呢個係最基本。好啦，咁頭先講緊阿小師傅話嗰度冇啊，還嗰度冇，咁唔緊要。借嗰時我哋又要注意下啦。好啦，我都講過啦，你有觀音衣啦，今次觀音衣除咗我哋講嘅香燭啊、壽金嗰啲觀音衣之外，同埋啲香啦，有蠟燭之餘，我哋要準備2個利是封。今次要點啊？第一個利是封，我哋唔該又寫咯，寫字條啊，寫咩啊？寫借你財星拱照，少少咪俾人睇睇。借你財星拱照，借你財運亨通，借你財源廣進。借你財來有方，寫低佢連埋一齊，咁呢個去求一求。講得好好，好開心啊！講得好好，講得好好。寫齊4句係咪？實在太好啦！呢個就係我老友啦，我都話馬繼福啦，喺佢嗰時我有同佢做啲簽書啊，相關我以前成日都講噶啦。咁佢一樣，佢都會特別提醒啲人，因為好多廟都有。其實我哋頭先講嗰啲廟之外咧，仲有大把廟噶。我有啲去，有啲廟都有觀音，都好多人去借庫噶。咁不同嘅地區都有，度度都有觀音，差唔多。你有廟啊、天后廟啊，或者本身觀音廟都有。咁好啦，咁至於個時間方面咧，我哋要留意。我記得呢個就係之前有人問我，所以我特別會提啫。咁佢話死啦，今年借庫咧就大家利是佢沖咗，屋企人有沖咗，咁點算咧？咁其實嗰日咧係觀音借庫嗰日咧就係辛字日。辛字日咧，咁其實字日咧即係嗰個蛇仔。咁你睇翻啦，又一樣啦。蛇仔係沖豬嘅，沖豬，咁你屬豬點算咧？咁你可以咁嘅。咁其實如果你冇咁緊張嘅，如果你真係好擔心嘅，你可以注意下，你就可能避免啦。如果你話揾人代啦，代你借庫啦，呢個係其中一樣嘢。咁如果你話唔怕咧，就避開個時辰，心誠則靈啊嘛。你準備好晒，你要避開嗰個沖嘅時辰，一陣間會講。咁你話如果唔係嘅，你可以點咧？咁你可以揾人借之餘，你可以用而家都話你預約啦，係咪？你避開啦啲時間啦，屋企人啦，咁你都可以嘅。如果你真係堅持想自己去嘅，咁啊頭先講緊齋戒沐浴，唔好亂食嘢啦，沖乾淨以示敬意。避開咩時辰咧？嗰一日咧就避開個亥時，亥時係屬豬，豬亥都會自刑嘅。避開個亥時，即係幾時啊？就9至11，即係你記住佢。夜晚黑路通宵，咁其實個亥時基本上咧就唔會沖嘅。好多啲廟去到翌日第二日咧都係6點至到最夜都好似7、8點就閂嘅，8點就閂。所以其實你嗰日就唔使，咁你亦都唔使太早去，因為咧嗰一日佢開出嚟咧都係子時11點嘅
11點嘅，所以你其實都唔使太心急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要時辰揀最好係幾時咧？其實就未必一定係子時嘅，子時都好，子時嗰日都好嘅，嗰個都係開始嘅啫。11點開始嗰個子時都好嘅。如果你唔係咧，第二日早啲起身，朝頭早辰時7至9嗰啲位都得嘅。如果你辰啊午時都 OK 嘅，咁你午時巳時得。不過如果頭先講緊你屬豬嗰啲巳時就唔好㗎嚇。咁你基本上你第二日都得，大把時間啊，所以你唔使太擔心㗎。咁你避開下咯，好嘛？你就翻啲時間避開嗰啲亥時啊，咁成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小師妹你約咗人未啊？約咗啦。約咗啦？係啊。咩時辰啊？冇諗啊。冇諗啊？好啦。約咗先咋。我上年都有借，今年都有借。還咗未啊？還咗啦，今年一早還咗啦。好。係啊，咁啊再排通宵咯。好嘛，咁好大家借庫有冇借開？可以喺呢個留言區度分享下你哋嘅感覺喎，同埋咪真係有借足3年先，咪話俾我哋聽啦。咁同埋咧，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。咁有啲咩咧？叫人留翻啲籤啊！我下個禮拜解籤。係啊，好突然啊！係啊，嗱，咁咧大家咧啲嘢講開真係好重要啊！我哋咧嘅新春解籤咧，今年係壓軸登場，壓軸㗎啦。過咗正月俾人鬧。咁我哋壓軸登場啦，咁所以咧記得啦，大家要將你哋喺黃大仙籤啦，或者你哋嘅喺紅磡觀音廟有求嘅籤啊，或者觀音籤啦，簡單嚟講就係咁啊，將你哋嘅籤文啦，同埋你哋個人資料，例如好似性別啊、生肖啊，問嘅一啲乜嘢嘅問題啊，咁啊 PM 去我哋嘅喜趣台 Facebook 啦，咁啊名額有限，先到先得啦嚇。咁咧其實都有啲網友已經主動 send 一啲籤嚟㗎啦，咁我哋下個禮拜就開始解籤㗎啦噃。咁大家都可以記得將你哋籤文咧就 inbox 我哋嘅喜趣台 Facebook 啦。好，咁啊啱啱講到咧就係大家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page 啦。喺呢個字底留言區度咧再分享下你哋睇法啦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